嗰件事發生之後呢，我哋嘅初衷就係想點讚湖南永州人民警察嘅專業同埋神速。當時我冇諗多啊，佢係咪真係開卡羅拉呢？係咪真係輕生呢？係咪真係喺嗰條橋上邊？甚至乎係咪真係湖南人呢？千鈞一髮嘅時候呢，我冇諗咁多嘅。喺嗰一刻，我只係知道佢係我嘅粉絲，真係相信我，否則係唔會喺呢個關頭只係打我哋嘅電話。我都會驚，會唔會俾人水咗？我哋報咗假警呢？雖然順德到永州距離500幾公里，雖然我哋講粵語，但係幾百萬嘅粉絲都喺平台認識，我認為係冇距離嘅。我哋真係好認真對待每一個嘅電話，所以潛意識話俾我知，我要救人就應該要求助當地警方。幸好幾分鐘之後，佢哋就回電我哋送事主翻屋企。而第二日呢，永州公安政治部亦都同我哋取得聯繫。我哋互相感激嘅同時呢，佢哋又好關心個車主，仲想同我哋一齊去再做一啲正面嘅宣傳，呼籲珍惜眼前人。大家都應該勇敢克服困難，有重見陽光嘅信心。之但係當地嘗試聯繫車主嘅時候呢，發現佢應該係有自己嘅原因，未進行後續嘅採訪。我哋應該給予尊重同埋理解嘅。更加諗唔到嘅就係後邊有好多嘅媒體同仁、傳媒前輩轉載呢件事，代佢去多謝你哋嘅關心。但係相信換個位諗諗，我哋如果係卡羅拉車主，都唔想再俾人採訪，或者係繼續去講呢件事落去，咁樣對佢同埋佢嘅屋企人可能會有啲影響嘅。所以係咪呢件事應該就此翻篇啊？唔好再轉載呢個報道呢？佢嘅人安好，我哋就安樂啦。留翻個清靜俾佢啊！咁而我更加唔係啲咩英雄，只不過係一個普通嘅網絡主播，一樣會帶貨，一樣會接廣告。只不過阿爸教落嘅就係做自己認為啱嘅事，做應該做嘅事而已，冇咩值得出奇嘅。因為當你哋遇到特別係講粵語嘅同聲同氣嘅你哋，一樣會咁做，係嘛？大家注意力應該放翻喺自己着緊嘅身邊人，而我有你哋嘅關注同埋支持，一定會始終堅持，要做就要做，真係幫到人。咁樣就係我個人理解嘅做媒體嘅素質吧。共勉。